咪住，你哋係邊位啊？搞緊乜節目啊？介紹下自己先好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Esther， 今年20歲，而家讀緊 Year 2，同埋係讀緊 Film Production。大家好，我係 Chilly， 係一個19歲嘅 Year 1大學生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個名叫 Chelsea， 而家16歲喺 Year 12嗰度讀緊書。Hello， 我係 Amy， 今年19歲，而家讀緊 Year 13。冇錯啦，綠豆嘅邊青節目上年播出之後，好多觀眾留言支持呢班移英嘅年輕人，又話知多咗呢班 Gen Z 移民之後嘅諗法。我哋於是邀請個別組員參加呢個深造班，由佢哋自己度橋諗計拍片，反映佢哋嘅心聲。果然 Gen Z 係唔同啲嘅，佢哋好快就有結論，決定話要拍綜藝喎。哇 ，OK， 好啦，試下啦。佢哋決定要以 Gen Z 懷念嘅9個香港味道做主題，喺英國嘗試去揾翻佢哋熟悉嘅香港地道感覺。好，歡迎大家收睇綠豆嘅新節目《絲打開眼界》，由我哋呢一班 Gen Z 嘅絲打們去到體驗唔同嘅挑戰，俾大家觀眾知道我哋呢個世代諗緊啲乜嘢，做緊啲乜嘢。咁我就係 Chilly 啦，另外仲有我嘅絲打們 Esther 同埋 Charles， 就係今日我哋倫敦小隊嘅組員們啦。咦？點解得3個人嘅？唔係4個咩？原來香港人移民嚟到英國後，喺東南西北唔同城市落腳。佢哋3個住喺倫敦周邊，所以可以組成一隊。另外一位就係 Amy 啦，咁佢而家就喺 Sheffield 嗰度嘅。我哋要唔要睇下佢？係，去到先。Hello， 呢度係 Sheffield， 跟住我係 Amy， 呢個係我個 friend。因為我哋呢度咧就係得我一個，跟住倫敦有3個人，所以我就揾咗佢同我一齊嚟做呢個 challenge。另一位學員 Amy 就住喺北面嘅 Sheffield， 所以不如就將計就計，決定分成2組嚟個挑戰。喺2小時內揾到越多香港味道嘅嘢，就會勝出。有咩好味10點半啊！3、2、1，拜！走！文具鋪揾霓虹燈影相啊！涼茶 OK，MK pose 貼紙相，做一個嚟睇 MK pose。反 V。OK， 我唔會做呢個。果然倫敦就係倫敦，倫敦小隊只係行咗幾步，好快就揾到第一個佢哋好懷念嘅香港情懷。文具鋪，文具鋪，我真係冇做，真係即係第一個 challenge 就做完㗎啦喎！我哋行一個圈，係咪行一個圈就做完㗎啦？OK， 你俾50秒我哋。我覺得即係中學嘅時候，尤其是我放學啦，就會走去沙田新城市嗰度兜一個圈咯。係啦，就係行大眾嗰啲咯，即係總之就係兜文具咯。文具鋪啊，其實講真咯，我冇乜點樣話有咩深刻印象，因為 I'm that kind of person。我地下見到有乜嘢就執啲乜嘢，即係。其實寫得㗎啦嘛，有咩寫得，有咩擦得，係咪先？你咁樣喺地下執嘅話 ，free stationery，you know I'm just saying， 我寫好多嘢喺學校，咁就呢啲就慳錢啦。對於文具鋪就係我中小學嘅時候，其實附近都有一間咁樣嘅 local 文具鋪咧，就係通常你去買筆啊，或者你要 print 嘢咁樣一啲 last minute 嘅嘢，就會去嗰間文具鋪啦。咁但係對於我嚟講，因為我無論中小學都係住得比較遠啦，距離間學校，咁所以冇咩機會可以喺 lunch break 啊或者放學嘅時候行去文具鋪，即係行一個圈咁樣先翻屋企咁樣咧，就係要趕住搭下一架過隧道嘅巴士咁樣嘅。咁所以對於我嚟講，去行文具鋪係好似一個 like special occasion 咁樣咯。我覺得係想當年我仲讀緊初中嘅時候，我有一排好沉迷手帳啦。我同我細個嘅時候同爹哋媽咪去台灣旅行，我就會嗌佢哋陪我去誠品嗰度睇文具。然之後有一年因為係適逢我生日咁樣，之後我嗰一年嘅生日禮物就全部都係買咗嗰啲寫藝術字嗰啲筆。喂，想唔想埋樓上行下？可以啊，我有上邊添喎，我哋上去樓上望下。哇！你睇佢哋入到文具鋪就咁多香港回憶翻晒嚟，呢個畫面真係溫馨啦。喂，你哋知道而家係比賽緊㗎嗬？
唔係淨係喺度行緊街㗎嗬。OK，咁我哋行完，睇下過咗幾耐先。行咗幾多分鐘？行咗10分鐘，OK。 OK，你俾50秒我哋。大我啦，50秒變咗500秒先。OK，走。唔好走住，下一個係乜嘢先？我哋要唔要揾咗特別味真奶先？可以啊，反正依家都口渴啦，可以順便飲係。你咁快口渴，你又口渴。OK，家姐口渴要跟。開始之前咧，佢哋個個都覺得我哋會輸啊，但係我想講咧，唔係，因為呢度嘅市中心得呢兩條街，所以基本上啲嘢喺晒度。但係佢哋喺倫敦啲嘢好 spread out 㗎嘛，所以我哋可能係有優勢。呢度係 Sheffield 嘅 Cambridge Street Collective。我哋嚟到英國維港，我哋覺得係啦，我哋完成咗第一個任務。咁你俾你哋睇下英國嘅維港係點樣嘅先，同香港嘅維港咧其實差唔多嘅，其實都差唔係好多嘅，係啦。咁咧佢哋係嘢食嗰啲咧應有盡有啦，例如你睇下有啲人啦，係咪先？我覺得幾維港嘅。其實 Sheffield 呢個 food court 係啱啱新開咗冇幾耐，所以我都唔係話去咗好多次咯。跟住通常去 food court 都係因為大家揀唔到食味，跟住就會去 food court，因為入邊咩都有得食。然之後係有陣時同 friend 一齊都會入去行下咯，因為入邊有啲貼紙相機啊、夾公仔機嗰啲，跟住就可以入去一齊玩下咁樣。咁我寫3、2、1嘅呢個係真嘅。俾倫敦小隊睇低一線嘅 Sheffield 小隊，話咁快就嚟到呢個佢哋口中嘅英國葵廣，竟然有得影貼紙相啊！真係話都冇咁快就揾到2個香港情懷，一定係喐緊嘅嗰張相。而家我哋影完貼紙相啦，我哋嘅戰果係咁樣嘅嘢。我哋去揾下一個。我哋可以去下文具鋪。文具鋪去市中心。我覺得香港同英國嘅商場其實都幾唔同咯。香港嘅商場係每一個商場都會有啲唔同嘅地方，但係英國你就會發現，即係就算你去到唔同城市啊，啲商場基本上都係嗰幾間鋪頭，乜係唔係 Primark 啊，就係 TK Maxx 同 New Look 呢幾間。喺英國我通常都係有啲嘢要買，跟住先至會去行商場，但係喺香港就係主要係為咗涼冷氣啦，跟住就可以就成日都會入商場啦。我哋而家嚟到英國嘅 National 文具鋪。我覺得文具鋪都算係香港學生其中一個消閒嘅活動。放學就行文具鋪㗎嘛。放學冇嘢做就行文具鋪。係因為香港啲文具鋪真係通常係勁大，跟住係啊，真係係。我哋而家行完一個圈啦，我哋又完成咗項啦。好啦，哇，勁啊！就係咁，佢哋輕輕鬆鬆揾到3個香港情懷。當住揾一人資金路先咯咁。OK，咁我哋揾一人資金路，但係其實喺香港我都好少飲一人資金。我冇飲過一人資金路，我寧願飲果茶。睇翻倫敦呢3個絲打，佢哋好快揾到第一個 checkpoint 文具鋪之後，而家就要去揾港式味道嘅珍珠奶茶。你睇佢哋斯斯然咁行，好似好有把握咁喎。係嘅，倫敦又真係周街都有珍珠奶茶鋪，又唔怪得佢哋真係咁淡定。我覺得咪 OK 嘅，可能真係 OK 咧。其實我掛住70㗎啦，我都 Me 係啊，我都唔明點解英國冇。冷靜。你嗰邊係嗰個位有2、3、4、5、6，我哋有機會一次過做到6個。我哋定一個時間，40分鐘。我哋做晒呢，冇錯40分鐘6個4、5、6，做晒呢6個。 40分鐘6個，6分鐘1個，冇問題。OK， 收到冇問題。嗱 ，plan 就係咁樣 plan 啦。不過呢，你哋喺英國生活咗幾年，都應該知道呢度好多嘢都係咩話？天氣不似預期。Close 哦，none of these are open。我哋行咗一成條巷，所有茶都係閂嘅。前面呢間有冇開 Sorry。stop。Close。啊 ，close。Yo，Molly。茉莉一人資金路。Can we have
Jasmine mango smoothie please。好，楊枝甘露，茉莉楊枝甘露，有有 coconut milk，係奶茶嚟㗎。我係一方大。我係一放大，我哋揭腳停大，我哋係唔一樣嘅。我嚟到英國第一樣嘢就係想飲杯珍珠奶茶，我就喺度揾珍珠奶茶食。如果冇嘅話，唔係 life is ruined。珍珠奶茶係英國入邊最容易揾到嘅嘢咯，即係嗰啲燒賣啊、蝦餃嗰啲你要等啊嘛係，但係你一落嚟就喺英國好難揾到魚肉燒賣咯。但係你喺香港你係食魚肉燒賣，我食燒賣都係食燒賣嗰對嚟講。唔係，我覺得係唔一樣。但係之前食燒賣都係食燒賣同魚肉你燒賣喺度攞，確謝。香港最掛住嘅小食就一定係燒賣嘅魚肉燒賣。如果我仲喺香港嘅話，我係會成為呢個燒賣關注組嘅管理員。最掛住咧就係食西貢嘅魷魚絲，或者係食糖葱餅。掛住嘅香港小食，我覺得係雞蛋仔同格仔餅，仲有 7-Eleven 嘅老烏冬。我哋入一入，涼茶我哋入一入呢間中超睇下，揾唔揾到香港製潤涼茶？如果揾到，我哋就一齊搞掂佢。一齊有兩個，我都係香港製造嘅，其實我都計。冰糖雪梨算啦啩？冰糖先嚟算嘅，喐維他奶，Hong Kong，我見到 Hong Kong，喐。 OK， 好，俾錢走。咩算啊？大把錢，唔係人手。你睇下佢又喺度逼爆我哋。收到奶油嘅咧，我哋揾到啦，香港製造喺邊啊？另一邊廂嘅朋友都唔輸蝕。嗱，移民嚟到英國嘅人都會知道噶啦，本地超市入面咧都會越嚟越多港式嘅貨品賣，有啲仲會標明係香港製造。我哋今日就係尋找香港味道。都真係懷念嘅，係真。我想有啲係，即係有啲嘢我係喺香港唔會做嘅，但係反而過到嚟之後係咁想，即係飲茶嗰啲。我而家個個禮拜都係飲一次茶，但係我喺香港係半年都唔會飲一次嘅。明嘅，咁係掛住屋企啲味咧，係就係過到嚟特別想揾翻呢個感覺。我覺得飲茶係喺香港嗰陣時就係你想要去飲茶，跟住隨時就可以去到，跟住所以就反而唔會突然間想去咁樣。但係嚟到英國就機會少咗，反而會更加想去飲茶。跟住好似我覺得係每一次去到茶樓都係有一種好有親切感嘅感覺，就好似返咗香港咁樣，所以反而嚟到之後係多咗想去飲茶。我哋而家喺呢個茶餐廳門口，我呢個係咪鴛鴦啊？兩嚿嘢溝埋一齊嘅。係啦，呢個就係。我哋揾到鴛鴦。呢個就係我哋嘅英國 Sheffield 鴛鴦。試下味先，係好好飲啊！真係啊！我覺得幾好飲。佢咖啡味會濃過奶茶味咯，但係我唔知點解奶幾好。好飲㗎啦！其實我冇飲過喎，我想講鴛鴦。冇咩特別嘅，咖啡同奶茶溝埋一齊，陣味突然間爆出其實我嚟。應該試下喎。哦。係嘛？就係一就齊。係奶茶加咖啡嘅，好飲嘅，但係我哋而家已經做咗幾多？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剩翻3個。嚇！easy。呢度出面好似有間茶餐廳㗎，叫咩名啊？唔係好知，倫敦係咪多茶餐廳？應該會有咯。咦？喂，港式茶餐我停。係啊係啊係啊唔係佢寫住港式茶餐。係咯，啱啦，睇下有冇港式茶餐。 Minimum spend of £15 per person。Yeah, we got it. OK，走啊！我哋揾到鴛鴦。啊！鴛鴦英文係咩啊？大佬，其實你講鴛鴦係會識聽㗎，你講鴛鴦係會識聽㗎。想問下可唔可以嗌外賣嘅鴛鴦？可以啊，你外賣全部啊？誒，一杯都嚟咗。得一杯凍鴛鴦啊？係而家 OK，凍鴛鴦係鴛鴦味，即係咩味？可唔可以飲啊？即係有咖啡味。你得唔得？個奶茶味好似唔係好濃咁樣，我覺得。個奶茶唔係個咖啡強過個奶茶。時都係。你哋多唔多食茶餐廳？唔多，
未到呢一度，即係嚟到英國之後唔到。不嬲都麻麻地茶餐廳咯，反而。 How？你成為一個香港人？唔係，因為我覺得有陣時某一啲嘢食好油咯。例如咧，例如唔係，我中意食西多，但係我唔中意食沙爹牛咯。嗰啲叫油？係啊，可能因為我本身唔係好中意食出前一丁。茶餐廳必嗌要咩？但係餐廳必嗌奶醬多。咩嚟㗎？奶醬多，煉奶加花生醬嘅多士。Oh my god！我哋食早餐火腿通，我食蛋好似火腿通都 OK。奄列加隻奄列，再加多士，係白色嗰啲麵包，跟住冇邊，跟住炒牛油。因為其實我本身都唔係一個特別好茶餐廳嘅人啦，應該再準確啲嚟講係我對食冇咩要求啦，即係我冇話好中意食某一樣嘢，或者好會突然之間好掛住某一樣嘢啦。Something I'm really thankful for， 因為我爸阿媽都好掛住食香港嘅茶餐廳啲嘢咧，所以喺度就開咗一間茶餐廳，留翻嗰陣香港人即係整嘅味道，即係車仔麵啊、西多士啊、絲襪奶茶呢啲全部都有嘅佢哋。所以咧，如果我有一日起身，好想飲一杯奶茶，我就即刻去個鋪頭就可以嘆一杯，唔想。講下懷緬下 Amy 呢度已經揾埋最後3個香港情懷，連 CD 鋪都俾佢哋揾到啊！不過就梗係冇廣東歌啦。而家係12:42，應該差唔多。喂 ，Hello Amy， Hello 夠鐘啦！你哋嗰邊做咗幾多個 challenge 啊？我哋全部完成功，全部做晒我哋。Sheffield 嗰邊嘅 Amy 小隊2個鐘揾齊9個香港情懷，倫敦呢邊嘅呢3個人仲好努力揾緊。不過，比賽結束 ，Amy 嗰邊係做完咗㗎啦。我走先。今日多謝辛苦大家，辛苦大家。贏到喎，係咯，贏到喎。都話㗎啦。其實一開始我係真係冇諗過 Sheffield 係可以揾到晒全部9樣嘢咯，因為好似 CD 鋪啊、葵港呢啲，我係以為呢度係唔會有㗎，所以其實都幾 surprise 咯。因為講真，一開始都打定輸數，跟住冇諗過最尾竟然贏咗。我有諗過要唔要做節目效果，我哋輸咗佢㗎，但係呢個唔係節目效果嚟。This is not the intended outcome, guys。冇諗過會輸。咪住嗱，比賽就結束，不過節目就未完嗱。雖然話輸贏冇所謂，都係一齊睇下港式情懷啫。但佢哋一早喺節目設計嗰陣係有懲罰呢個環節㗎，就係要着住一件佢哋覺得好核突嘅史力加睡衣拍片宣傳節目。我覺得所有嘢都好好玩、好新奇咯。綜藝哋係要諗每一個環節啦，我哋嗰個環節有啲咩嘅可能性，但係到時出到嚟可能未必係我哋當初諗嘅嘢，即係總之所有嘢都好多未知之數咁樣咯。我覺得最開心嘅一件事就係俾我可以識到我哋呢一班師打們啦。過咗嚟英國之後識朋友，我覺得係難咗好多嘅，所以藉住呢一個機會俾我識到佢哋，我都係非常之開心，非常之滿足嘅。I'm actually so， 我真係太開心，真係我經過今次呢，真係學到要識點樣表達自己，同埋要俾多信心我個 ability。因為我以前呢係完全唔中意相嘅，唔中意影相嗰啲人嚟嘅。Before the whole CEDA thing，我都喺度諗緊，即係我個樣會唔會真係太衰啊？跟住即係我講啲嘢出嚟，又會唔會突然間可以得罪到人？但係第一次錄影，仲要係喺 public 嗰度錄影，已經係 boost so much my confidence。It's so rewarding for me。所以好多謝大家可以俾到我呢個機會咯。其實我覺得都幾有成功感咯，即係拍完成條片，因為係真係由一開始大家俾 idea 到 plan 點樣做成件事，跟住到真係 execute 出嚟，都係一個幾長嘅一個 process 咯。然後見到最尾個成果係咁樣，都好開心嘅。然之後
一開始我以為自己揸住部機喺條街度拍嘢會好尷尬啦，跟住結果試完之後係冇我想象中咁驚啦，所以我覺得自己都有進步咗嘅，就係經過呢次之後。拍綜藝呢一個係一個好遙遠嘅夢想啦，即係對我嚟講係我嘅夢想就係有一日去韓國，跟住然之後學韓文，跟住拍綜藝咁樣。咁但係呢個計劃 seems like 提前咗20年度，咁所以都係一個好令我感恩嘅機會。第二就係今次我哋無論由傾去到拍，去到剪完一齊講點樣 refine， 呢一啲都係好 collaborative 嘅 effort 咯。個效果係勁咗好多，好似係唔止係1+1咁樣，而係2倍3倍咁樣 multiply 出嚟咧，個 product 係即都係非常之好玩嘅一個經歷啦。最後就係、其實我本身 propose 呢一個 theme 就係想即係反映 I guess 或者探討一下，一開始嚟到英國嘅時候，覺得好多嘢係好難揾到啦，唔止係可能娛樂啊，或者某啲就可能 friendship 呢啲咁 deep 啲嘅嘢啦，甚至係平時喺香港覺得落街就揾到嘅嘢，可能七仔買個撈麵食，呢啲都係平時落街揾到嘅嘢，但係嚟到英國可能要揸程車或者轉幾程火車巴士先至揾到。anyway 啦，呢一個其實係我覺得非常之珍貴嘅機會嚟嘅，咁所以都好感恩啦，而且希望有下次啦。OK， 收到晒。今次佢哋自己度橋、自己拍攝、自己剪片，相信都係一個好好嘅經驗。觀眾們，你哋又收唔收貨呢？如果想支持下呢班絲打，記得留言俾啲意見佢哋，同埋話俾我哋知，仲想唔想睇到佢哋拍下一個節目先？